喂，我係 Steven， 今日嚟到三聖食海鮮啦。之前呢就去過西貢啦、流浮山、鯉魚門同埋香港仔。嗱，咁多個海鮮加工嘅地方呢，都各有特色、各有喜好啦。你哋又中意去邊一度食呢？又或者自己有冇咩心水選擇呢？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嘅。嗱，睇開我嘅頻道都知啦，我一向個風格呢都係比較踏實啲，同埋好緊貼香港吃喝玩樂嘅情況嘅。一路以嚟咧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，我都會繼續咧呢一個嘅作風，報道第一手嘅飲食資訊啊，同埋優惠俾大家。近來咧真係好多新嘅觀眾睇我片啊，我都希望咧你哋可以繼續支持我，幫手咧俾個 like 啦，同埋撳個訂閱掣啊，咁樣咧先至可以令到 Steven 不斷成長啦。你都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啦，等佢可以睇到咧真人實測嘅飲食片。嗱，講翻今日啦，咁上一條片咧已經介紹過三聖海鮮街嗰邊噶啦，有興趣咧可以撳翻入上一條片度睇睇。今次主要介紹呢，就係去附近嘅酒樓做海鮮加工，一啲呢要注意嘅情況同埋細節。入去餐廳之前，最緊要同大家交代翻我今日買海鮮嘅價錢啊，等大家呢可以一路了解成件事嘅發展。我今日買咗4樣嘅海鮮，本地龍蝦150蚊一隻，日本毛蟹480蚊一隻，虎蝦6隻75蚊，聖子4隻120蚊。嗱，海鮮材料我就總共買咗825蚊。其實除咗嗰隻毛蟹係比較貴之外呢，其他嘅海鮮我都覺得係合理嘅。咁我哋買晒海鮮啦，其實咧就知道咧呢一度附近咧都有幾間唔同嘅鋪頭嘅，特別咧就係後邊嗰邊啦，就有幾間冬菇亭啦，就有興記啊，同埋仲有1-2間嘅。咁嗰啲嘅餐廳我哋都知咧係個價錢可能會平啲，大概600零蚊左右一間咁樣啦。咁但係今日咧我哋就選擇嚟呢一間嘅廣東名門啦。咁呢一個位其實佢有2間嘅，一間就係名著，另外一間咧就係名門，即係廣東名門，其實係同一個集團嘅，即係好明顯咧就一定貴啲。咁但係咧其實我哋我諗係好耐之前嚟過嘅，覺得佢可能坐得舒服啲啦，因為始終咧就嗰啲細鋪咧就覺得好似比較鬧搞啲啦，同埋個冷氣好似唔係好夠，所以咧我哋咧就過咗嚟呢一邊嘅名門。咁個加工費咧，其實我哋嚟之前已經問過啦，佢就6蚊1兩嘅，買咗4樣嘢啦，大家都見到。咁主要咧我哋買咗聖子啦，就仲有咧特別啲就係今日有一隻毛蟹，咁啊仲有一隻咧就係虎蝦，一隻咧就係本地嘅龍蝦。咁我哋今日想試下做法咧，都係好基本嗰幾隻嘢嚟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除咗係加工之外咧，佢都仲有啲小菜啊，同埋一啲嘅點心可以嗌嘅。咁但係我就想同大家試咗啲海鮮，睇佢哋嘅情況係點先。豉椒聖子啦，呢一度四條，係啦，咁呢度4條啊，豉椒聖子。咁睇一睇啦，同樣咧即係有冇偷工減料啊？最驚就係呢啲啊。我係1條，呢度4條，咁係有翻度。睇一個醬汁啊，佢啲汁料咧都幾充足嘅，味道咧最講咧就係有啲辣椒啊，要夠香口，要夠野味咁樣嘅。咁我同大家試下先。嗱，佢嘅味道好夠嘅，咁但係唯一一樣嘢咧，即係如果佢呢啲係即刻整出嚟咧，呢碟嘢咧佢個溫度咧唔似係話即刻炒出嚟，因為佢只係微暖啊，有少少覺得係有啲問題，因為佢唔夠熱啊，炒出嚟咧冇可能會咁快降溫嘅。聖子係 OK， 味道 OK 嘅呢一隻，咁但係咧佢個溫度就唔係幾 OK 呢一個，同埋佢出嚟個速度咧就好快嘅。呢碟嘢第一碟都係凍喎，呢個海鮮。咁我會叫個經理過嚟講一講先嚇。嘢咧點解凍凍地嘅，暖咗啱炒出嚟，凍咗啱啱拎出嚟。即係幫佢兜翻嘅好嘛？即係只要兜翻佢，因為我度即係咪個即係我擔心係咩咧？即係嗰個賣嘢嗰人即係慢咁擺喺度再出嚟，咁可能會凍咗少少啫，唔會其他嘢。嗰個賣嘢嘅行開咗，再即係佢賣咗，我嗰邊又有點心啦嘛，即係兩邊廳。咁我出到嚟再過嚟買嘢，係嗰個時間啫。你覺得係個時間，即係擺丟得耐冇拎出嚟係嘛？係啦，係時間差啫。嗱，簡單講啦，經理就係話個聖子擺得太耐，所以會凍。不過咧，以我自己嘅經驗啦，同埋一啲客觀嘅分析咧，我就覺得呢個原因咧唔係好成立啦。嗱，我自己咧就唔係專業廚師，不過咧以正常嘅推斷啦，如果師傅真係用我嘅材料去做呢個豉椒聖子啦，又要清理啦、起肉啦，跟住仲要炒出嚟啦，就算點快，起碼都要10分鐘噶啦。
咁新鮮炒出嚟嘅聖子呢，由熱辣辣去到微溫，如果以室內嘅溫度去計算呢，至少都要擺10至15分鐘嘅。咁聖子呢，就係我今餐第一道菜，大概10分鐘已經上到台啦。咁如果我推斷冇錯呢，呢一個聖子應該唔係新鮮做出嚟嘅，或者係已經係預先製作嘅。咁但係我必須又要強調翻啦，呢個聖子呢個材料係新鮮嘅，同埋佢個味道呢就冇大問題嘅。不過呢啲聖子係咪我自己嘅貨呢？同埋係咪新鮮製作出嚟呢？呢個我就唔肯定。順帶一提啦，聖子係一個好基本嘅海鮮食材。好多時大家去食海鮮咧，都一定會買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某一啲酒樓啦、餐廳自己都會有啲後備嘅貨嘅。一啲較為冷門嘅貴價海鮮，例如我一陣食嘅毛蟹呢，相對嚟講呢個風險就會低啲。嗱，當然啦，呢個只係我個人分析嘅。如果大家有其他嘅諗法啊，或者嚟到三聖有啲咩食海鮮嘅經驗呢，我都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，我哋繼續討論一下。嗱，跟住呢就係呢個豉油皇煎大蝦啦。咁呢一個呢就中規中矩啦。熱度方面呢，我只係能夠講係好過聖子少少。煮呢個餸呢，一般呢都會係拖一拖油啦，以半煎炸嘅形式去做。油溫呢要夠足夠，先至可以做到蝦殼爽脆，而且唔會話太油膩。嗱，我今日呢就揀選呢一隻虎蝦，本身個肉質都係唔錯嘅，有彈性、爽甜，而且呢個蝦殼呢係比較薄啲。個蝦頭咧仲有啲蝦膏添。嗱，至於豉油皇嗰個味道咧，我就嫌佢稍為不足啦。跟住咧就嚟咗一個本地龍蝦啦。咁嘅最基本嘅做法就係蒜蓉開邊蒸啦。嗱，隻龍蝦咧都幾靚仔，相當飽滿嘅。面頭咧就有啲蔥花啦，同埋蒜蓉。嗱，其實食呢個龍蝦，除咗食佢嘅鮮甜咧，就係想食佢個蒜蓉啊。但係佢今日個蒜蓉咧就落得比一般酒家少啊。另外，我特登想試下本地龍蝦，比較翻之前食嘅澳洲龍蝦有咩分別嘅。咁呢一隻咧係比較細隻啦，我自己咧就中意食澳洲龍蝦比較多啲。咁今日呢一隻咧個肉質雖然都係唔錯嘅，個鮮甜味道咧都係俾到你嘅。不過另外一個高潮咧就係呢一隻本地龍蝦咧，佢個龍蝦膏咧就幾澎湃下，而且個顏色咧就非常之對版啊。咁甘香味咧都幾突出嘅，又要讚下自己咧，即係揀個材料揀得冇錯啦。但係論個龍蝦肉嘅紮實程度呢，咁佢就冇澳洲龍蝦咁好啊。咁同埋呢，我發現呢，佢嗰個龍蝦肉呢係比較軟滑一啲嘅。咁我睇嘢都幾徹底嘅。反轉個龍蝦見到呢，佢個外殼呢好似係未完全轉色嘅。大家都知道啦，熟嘅龍蝦就會變成橙紅色咁啊嘛。中間見到明顯仲有淺啡色嘅，咁但係我見佢個肉質咧冇乜問題，所以咧我就唔特別挑剔啦。不過咧同剛才嗰幾個海鮮一樣咧，呢一度嗰個蒸海鮮個溫度咧，我係覺得唔合格嘅。主要係佢個時間咧同埋個熱度都唔係好夠，先至會有咁嘅情況嘅。幾樣嘢咧就好快凍啦，冇咗蒸海鮮嗰個新鮮啊、熱辣辣嗰種感覺啊。好啦，主角就出場啦。今日呢一隻呢，就係日本嘅毛蟹啊，大概係1斤10兩左右。咁剛才買呢480蚊啊嘛，加工費呢度6蚊一兩。咁所以酒樓呢邊呢，就收咗我150蚊嘅，成隻蟹連工包料630蚊。嗱，呢一隻蟹呢，就似翻啲樣啦，幾精神嘅。咁同埋呢，終於呢，見到一啲蒸汽同埋熱辣辣嗰個感覺啊！嗱，呢隻毛蟹呢個外殼呢都真係幾翹口撐手啊！開嗰陣時呢，記住要小心啦。佢已經係將隻毛蟹呢幫你係劏開一半嘅。我哋呢隻毛蟹呢就啱啱放落台，咁可能唔知係咪我之前同佢理論過嗰隻聖子啦。咁佢哋呢就連啲碟都唔想幫我清理，咁唯有自己搞掂啦。其實我都願意呢係俾多少少錢啊，其實都係想坐得舒服啲，環境啊同埋服務呢都可以好過出邊嘅。話晒呢一度都係一間正式酒樓嚟噶嘛，點知呢？其實呢，好似同出邊呢都係冇乜分別。算啦，唔緊要啦。嗱，出嚟食海鮮呢，最緊要有強大嘅心理質素啊。嗱，呢隻蟹呢，其實係幾靚嘅，咁同埋呢嗰個顏色呢就好鮮豔嘅橙色啊，咁同頭先剛才嗰隻龍蝦嘅淺啡色呢都幾大對比。一打開呢，嗰個香味呢已經係湧上嚟啊！咁個蟹膏呢，同頭先龍蝦膏又好唔同，佢呢隻顏色呢就比較深色啲嘅，同埋呢見到都幾澎湃啊！咁我食呢個蟹呢，真係要俾啲耐性啊，因為呢拆開佢起肉都要時間。呢隻蟹呢，令我聯想起幾年前去北海道食毛蟹呢，
佢哋係專人咧係幫你剝晒殼，砌到成件藝術咁擺喺你面前嘅，真係希望咧有機會可以再去。嗱，一路拆嗰隻蟹咧，佢都係好多肉汁爆出嚟嘅，咁所以咧隻蟹咧係幾鮮嫩嘅。毛蟹嚟講咧，呢隻要食咧就係佢個細緻啦，佢就唔係同你玩皇帝蟹嗰啲咧就啖啖肉。今日呢隻蟹呢，其實我都幾滿意嘅，食得出毛蟹應有嗰種鮮嫩啦，蟹肉都係一梳一梳。而佢嘅蟹膏呢，係都幾濃郁嘅，咁我好似日本咁樣食啦，擺上去啲蟹肉上面一齊食，感覺呢都係非常之滿足嘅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咧就喺度食完飯啦嚇，咁啊總數咧就410蚊嘅個加工費，咁啊連埋加一㗎啦。咁呢個咧就睇到啦，佢原貝類咧就15蚊一隻，咁其他嘅貝殼類啊、蟹啊、龍蝦全部都係6蚊兩嘅。佢呢度條數係冇計錯嘅。咁另外咧特別啲嘅咧就係佢一坐低嗰個前菜咧，即係酸薑啊、花生啊嗰啲咁樣。一般其實酒樓咧，如果你唔要咧，佢都會係減翻嗰個價錢㗎嘛。咧佢就唔俾我唔要嘅，即係呢個前菜咁樣。咁其實就比較少見啲4樣嘢加工費就係410蚊咁樣啦嚇。即係試完今次呢一間名門咧，我就覺得咧幾樣嘢係特別啲。咁啊侍應基本上咧服務都真係比較麻麻地㗎啦。其實佢都唔係好應你，同埋咧成餐飯咧就唔知係咪咧，我又同佢講過嗰個聖旨嗰度咁樣同佢講過下咧。咁我哋成餐飯基本上都係冇人收碟啊、收骨碟啊、加茶啊，係全部都唔會有。依碟影係完成起碼9個字，因為大家知道咁我哋係影下嘢啊、拍下片啊咁樣。咁佢哋都係唔知係咪講收工啦，咁啊催我埋單，因為我埋單我都要認清楚睇下每個 item 幾多錢，跟住解釋翻俾大家聽，清清楚楚，等大家知道咧就唔好入到去啲黑店啊嗰啲咁樣嘛。我喺度睇支仔，佢擺落嚟咧已經係催咗我2-3次埋單，咁亦都係比較少有啲，因為其實都係仲距離閂門咧都仲有成差唔多1個鐘嘅，咁佢都催咗我幾次埋單，咁我覺得佢呢個服務咧就認真係一般啊。咁我其實覺得我去過流浮山啦、西貢啦，咁其實我近得幾度咧，其實個價錢我諗係都係差唔多嘅。但咁今日咧我就主要貴咗咧，就係貴咗嗰個毛蟹啦。咁個毛蟹加工費咧，佢就收咗我150蚊，咁另外隻毛蟹就480蚊啦。咁所以其實係貴咗嗰度啦。其實我通常都嗌4款唔同嘅海鮮嘅。如果剔除嗰隻毛蟹，我嗌翻其他嘢，可能嗌鮑魚啊，我覺得真係個總數唔差得遠咯，大概係800蚊左右到啦。我覺得我揀嗰啲海鮮係冇問題嘅，嗰啲料亦都新鮮。咁而且我覺得個料咧，如果買咧，可能呢度三成嗰邊咧平少少添。嗰間餐廳加工嗰間餐廳咧，你揀咧就要揀得比較小心啲咯。冬菇亭啊，或者係其他嘅餐廳，咁但係我又見佢坐得好似麻麻地咁咯。咁但係 in general 咧，其實係流浮山啊、鯉魚門嗰啲咧，其實佢又比較平均啲，即係間間都係差唔多嘅。大家又點睇咧？或者大家有咩嚟過喺呢一個三聖咧？有啲咩嘅經驗咧？都可以喺下邊咧話俾我聽。你哋有冇類似嚟過呢啲餐廳有咁嘅經驗啊？定係我自己唔好彩咧？好啦，咁今日咧嘅海鮮系列咧又到呢一度啦。咁下一次咧再同大家去試過靚嘅海鮮。咁下一次咧，今次我食咗毛蟹，下一次可能食長葉蟹。咁大家咧俾多啲意見我。如果我見到大家都中意呢一類嘢影片咧，我盡量就會拍多啲，同埋拍得密啲俾大家睇下。睇下話發掘香港咧，即係一個咁出名食海鮮嘅地方，邊幾個區咧揾到啲平靚正嘅海鮮俾大家食下啦嚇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都要差唔多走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咧，記住訂閱啦，同埋俾個 lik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